唔係我嚇你，仲有邊個嚇你啊？個閘咯，閘都係一個好驚嚇嘅成分。跟住你死咗，咁啱啦！你翻咗屋企，喂啊！有個人爬下爬下，喂！呢個係咪 Jenny 嚟啊？咦，佢自己喐㗎？你我唔可以企喺隔離啊！好攰，我好攰。喂！哎呀！救命 OK，佢有喐個 tune。OK， 真係一定係嗰隻啦。你我都係唔好企咁近，你好危險！你好危險啊，Jenny！你覺得我危險啲定啲鬼嚟？嚟啊！Oh shit！骨頭佬嚟㗎呢個。嚇死我！咁我點算啊？咁我點算？你點解要揾我啊？明明有兩個人喺度。點算啊？我好味啲咩比較咁嘅咩？哇！我真係冇啦！你唔好翻嚟，喂！唔好捉住我啊！咪救命啊！我冇啊！我救你唔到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我行咗骨頭佬啊！救命啊！你唔好過嚟啊！哇！我翻到屋企啦。Jenny，你叫到，你叫。熊仔同我講話，你擺一根一路攞住。熊仔過嚟，熊仔，你唔好喐，你唔好喐，你睇一睇，你睇一唔好睇，喐，喂，你唔好喐，你停，唔係你停咗喺度，係啦，你停喺度，然之後你轉啦，得你轉身。想食壽司，所以冇得食烤肉。我想食壽司啊！我想食喂，烤肉壽司。啊，狗！食啊，食晒佢啊，食晒佢！哇，好慘啊！阿狗食壽司，最後就係狗後面食空氣啦！啊！呢個好啱。1、2、3。嚇？準備，準備，我要睇埋佢嗰時數得㗎，你等陣，準備1、2、3，好難啊！再數埋1、2、3，大佬啊 ！Oh shit！No！你Jenny 又追我。你見到救命！走，
唔得。唔係你俾佢轉啦，佢應該轉完就得㗎。洗衣機。I'm very clean now. I will come back. Julie 啊，會喎。係啊，所以坐緊。咦？唔係1、2、3解決到嘅問題。你射啊！佢可能係1、2、3、4、5咧。等陣，完美咁避開咗。射啊！工作。我得咗。I'm so sorry。嗰陣時射咗出嚟。Thank you。有冇諗過？你有冇諗過一個人單手仲要諗住兩個人嘅感受啊？你哋會唔會過分咗少少啊？你兩個真係完全冇理過我係單手嘅喎。你拉架你上咩料啊？本來係諗住勾着咗就幫佢，點知咩料呢班人？好勁啊！好勁嘅你成功咗。你好犀利啊！好攰啊！阿狗幫我拎唔拎到個包？拎唔到。陣間力啊！陣間力啊！哦。我哋調唔到係啊位㗎，因為佢一出嚟就係咁樣，我哋個出世點已經係咁，輸在出世。係啊，係我輸在起跑點先。輸在起跑線。啲唯有繼努力啦。我哋只可以靠後天嘅努力。公平嘅咧？係啊，我哋後天努力緊啊！公平咩？呢隻 game 就係呢個社會嘅縮影。佢前面輕輕鬆鬆跑下，踩住㗎啦。走啊，Joyce 跑我嘅訴求就係輸條起跑線上。我掉咗嚿石入去。等下，俾我試下。唔係，唔好喐住！哎呀，好痛啊！Joyce 做乜放咗手啊？撞暈咗，攞下個炸彈可能有幫助。呢啲咁拿翻炸彈。太好啦！但係我個優級八路球優級，哎讀唔到啊！個優質優吉，起身嗰起身陣時，第一件事，我個頭係空噶，我個肚係空噶，我個頭同肚都係空噶。6.4米啊，定6.5米啊？Like 6'5". 唔係六。 6.5米。
點樣講啊？唔係，佢係 6 foot，即係六。唔係6米咯 6 feet is 六尺啊！哎呀，點解我冇見到面油王嘅？佢唔係叫面油王嚟。面面油佢喎，面油，面油，佢叫面油油。面油喎，好油膩啊！救命！個名開始，我名食㗎嘛？點解係11個4毫9？因為我記得有15蚊㗎。定係我因為買麥樂雞貴啲啊？定係因為我買雙層麥樂龜啊？麥樂龜，佢冇落麥樂龜，死我撈緊啲乜嘢？雙層娛樂包至啱，雙層。哇，好靚啊！好正啊，活泉全活抵檔100，活泉咯，救命！活泉，咁係咩啊？我讀得唔啱啊！全活啊！唔好意思啊。係咯，係教主 carry 好勁，Joyce 好勁，好勁啊！竟然好攰啊啲手指，我而家有少少精神恍惚，我隻眼流晒口水喎。隻眼流晒口水，隻眼流口水。我有普通肉啊，我有唔係我呢邊有，我呢邊有普通肉。我呢度所以我有啊。要抽象過唔好煎，唔好煎。嗰啲叫飛象。你可以好抽象咁樣過到去，冇問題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唔緊要啊！大家冇問題。唔止要準時出現，要帶 M 巾，記住早餐先可以裝 M。哦，唔係帶 M 巾。